啱啱咧讀咗咧一本新嘅經，唔係新嘅經，即係我未接觸過嘅經，叫做文殊師利所說摩訶般若波羅蜜經，係啦，呢本經。咁呢本經咧點解我要講咧？我想講，不過咧我一睇咧好深，其實好深，係講空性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想講咧，其實咧佢入邊咧都好多嘢講。我咧讀咧佢有個讚，讀到最尾嗰度有個讚。個讚咧就係讚咧，原來咧係講咧五台山咧，五台山即係文殊師利菩薩嘅道場咯。五台山咧原來咧係紫雲開，即係有紫色嘅雲。係啦，佢呢度咁講，咁所以我就想講係啦。咁咧同埋我聽講咧，去五台山啦，甚至去峨眉山啦，即係普賢菩薩嘅道場同埋文殊師利菩薩嘅道場啦。嗰啲雲咧係好靚嘅，成日見到啲碎雲嘅，係啦。咁咧係本經嗰度個讚嗰個講咧，除咗講五台山咧紫雲開之外咧，佢就講咧文殊師利咧係騎住綠色嘅毛嘅金獅子，係啦，咁即係咧話咧，原來咧我咧其實咧讀呢本經之前咧，我有睇過喎，咁咧佢入邊有啲相嘅，係啦，有啲圖畫唔係相，係啦，咁嘅圖畫我一揭本經好靚嘅圖畫，就係咧一尊就係文殊師利菩薩，一尊就係普賢菩薩啦。係啦，咁我就睇到點解咧點解個獅子係綠色嘅？咁我就以為個畫師咧其實自己隨心所畫嘅，係啦，原來咧佢嗰個讚嗰度都講咧，嗰個獅子咧係綠色嘅，係啦，綠毛金獅子嘅叫做，係啦。咁喺佛教入邊咧，其實獅子咧係一個好威猛嘅嘢。其實菩薩咧都係有獅子相嘅，32相入邊菩薩都有獅子相，即係菩薩咧呢兩個顴骨咧好似獅子咁威猛，係啦，獅子代表威猛，係啦，呢個咧就係我睇本經之前咧睇過呢個少少嘅即係睇過呢啲嘅畫啦，所以我想分享。